大家好，今日分享辣椒炒豬肉。材料有辣椒、豬肉、蒜頭、紅辣椒。先將辣椒切片，完成後就可以備用㗎喇。蒜頭切片，完成後就可以備用。辣椒將個頭切走，唔要，其他切粒就可以㗎喇。完成後就可以備用。豬肉亦都係切片，切好後就可以預備去醃。首先落鹽，然後再落酒，跟住撈勻佢啦。你見到個底已經冇晒水㗎啦，咁就可以醃製佢30分鐘就可以備用㗎啦。依家開始煮，首先落油，然後再開火，油熱後先落辣椒落去，將佢攤開佢，等佢哋平均受熱。煮咗一陣就可以開始落去炒啦。炒咗一陣之後，跟住可以落蒜頭、辣椒落去，然後開始炒下佢，等啲蒜頭香味炒出嚟先。炒咗一陣，依家就可以預備落豬肉落去啦。推開啲豬肉，唔好畀佢黐埋一嚿，等佢每一塊都可以平均受到熱。煮咗一陣就可以反另外一邊㗎啦。反好之後就可以開始炒㗎啦。依家嚟調味，首先落鹽，然後再讚酒，跟住炒下佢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加少少水落去。然後冚蓋，等佢煮3分鐘左右。3分鐘後，打開個蓋睇睇，炒下佢，等啲水分再收乾少少。同時亦都可以試下夠唔夠味。嗱，你會睇到啲水呢已經收乾晒嘅啦。嗱，已經煮好啦，熄火。